早晨，早餐有約交流院嘅閒話家常。嗱，呢個唔係烹飪節目，只不過咧係透過分享食物，借啲意同大家閒話家常一番。咁啊，等關心我嘅每一位可以了解多啲我嘅近況啦，一啲嘅病情啊咁嘅。嗱，今朝又非常之好天啊，咁所以咧禁不住都要揾呢個老友啦，就係佢啦。今朝啊打下籃球啦，因為聽日成班大男人，我哋嘅大嘅小朋友又聚埋一齊又去打波，咁啊享受下呢一個以球會友嘅樂趣，咁所以都要喐下嘅。我睇翻今朝嘅早餐，我就將佢化繁為簡，變成一大碟。不過未講之前，睇睇呢個主角啦。因為有位小朋友佢睇過呢個片段，佢話點解你啲朋友越嚟越少嘅咧？咁係有時候都忽略咗啲水果嘅。今次我就要補償翻啦，請多啲朋友翻嚟。蘋果啊、車厘子啊、士多啤梨啊、藍莓啊等等等等。好，跟住到呢一個，我將佢化繁為簡，又係紅紅綠綠。咁啊，先講呢個蛋啦，咁啊加咗啲羅勒落去，咁啊真係好香。食嘅時候咧，簡單有益又香，咁你想點咧？咁跟住中間呢個咧，有部分就你見到有啲嘅肉片啦，有番茄啦、洋葱啦，冇乜特別。反而係落咗啲嘅番西，令到又係另一種層次嘅香味，有啲變化咯，唔會就咁齋長通粉。色彩、味道，試一試先。啲新鮮嘅羅勒咧，係咁依整住佢啦，咁啊藏喺啲蛋裏邊一齊食，哇！真係冇得頂，啲番西襯埋啲肉片又係，啲番茄咁，味道係多元化，又香又清新。跟住呢一杯咧，呢杯又特別爆製啦。咁啊顏色你見到啦，估到係甘筍係冇錯。咁啊加啲嘅梨啦，切幾片梨咁打埋佢，又係實驗。因為有甘筍嘅香，亦都係好少少嘅甜咯。啊，啲梨又不至於太甜，幾爽。咁啊，一個偶然機會咧，好間接咁就知道咗啦。喺呢個短片嘅其中一位觀眾，佢屋企人都係同癌病搏鬥緊啦，係努力咁啊去打一場仗。咁都係祝福佢啦，真係又係最老套，但係最重要一句，撐住加油。即係公營醫療體系裏邊，其實病人真係接受好多，要面對好多不必要嘅我哋叫做難受嘅地方。除咗生病啦，生病冇人想，但係接受治療嘅時候，有好多嘅處境都係唔容易。我哋遇到好多天使般嘅醫療人員，我哋遇過好好嘅醫生啦。我相信你都有咁嘅經驗。有啲醫生真係好專業，好關心病人。咁但好可惜，有時咧真係會遇到一啲醫生，佢係按本子辦事，佢未必識得去安慰面對危疾嘅病人。可能只係一句説話，同嗰位嘅病人去打氣，還是你係吹滅咗佢微弱嘅信心嗰啲嘅燭光咧？咁真係一線之隔。點樣去鼓勵個病人？點樣去面對咁難行嘅路？其實有時醫生因為佢出於愛心，佢真係可以做得到啦。佢出於佢專業嘅認識，懂得提供不同方案。但係同樣可能因為佢太忙咧，又忽略咗嘅。咁我試過親身經驗就係試過咧，就係早期接觸過一個公立醫院嘅醫生，佢係腫瘤科咁，劈頭嗰句我仲記得：4期病人冇得做手術嘅喎，4期冇得做手術嘅喎。咁呢啲説話反覆喺佢腦海裏邊嗰陣時咧，就喺度徘徊緊，帶嚟好多嘅絕望。咁當然事實唔係咁啦，我都知佢嘅意思，佢唔係話唔能夠做，而係按公營醫院裏邊有限嘅公家嘅資源，
佢真係唔會安排呢個俾你。呢個係個例子。咁當然仲有好多嘅例子，都係醫生其實一句説話係可以幫到病人，幫到面對危疾嘅呢一位嘅患者。只係需要你有時氹下佢，安慰下佢，俾翻一個鼓勵同埋盼望俾佢。咁喺佢嗰個病床經驗裏邊，唔使出現絕望呢個情緒。我希望喺治療期間，每位病友都遇到天使啦。我希望更加多嘅天使出現喺我哋身邊。我希望我哋自己本身都可以成為別人嘅天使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努力。